經理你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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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嚟啦，好好坐好好，你坐，你坐，你坐，坐坐。陳經理啊，聽講咧你好中意呢間咖啡廳，咁所以咧我特登揀咗呢個最安靜嘅位坐，同埋咧我託朋友咧喺日本咧帶咗啲好靚嘅茶俾你，收咗佢啦，請你。太貴重啦，唔好咁破費啊！你平時咁照顧我，呢個心意又算得係乜嘢咧？今個週末咧我訂咗一個好難訂嘅餐廳啊，我哋到時再傾下。到時再睇下點啊，好冇？陳經理啊，阿女嬌咧，佢今個星期咧已經送咗3次禮俾你啦，使唔使幫你推咗佢啊？佢人好好，但太熱情啦，令人唞唔到氣。唔好講啦，佢嚟緊啦。好靚啊！我想要呢個啊，唔該。你有一個新留言。女嬌，我係陳經理啊。星期六我唔出嚟啦，有咩事返公司先講啦。小姐，係咪可以幫你包起佢啊？哦，係啊，幫我包起佢啊，唔該晒。唔該。佢一定好鍾意呢個禮物嘅。嗰個女嬌啊，對陳經理咁好，擺明就係想拉關係上嚟啦。係佢做咁多嘢咁明顯嘅搏上位啦，即係頂佢唔順啊！真係。我對佢哋咁好，點解佢哋都唔領情嘅？唔通真心對人都有錯咩？你對別人咁好，點解都唔領情？究竟錯在邊度？點擊下方標題，學習如何用真誠取代討好，成為讓人真正想靠近嘅人嗎？